專登揸車20幾公里嚟佛山食呢個138蚊足足原條4斤魚整出嚟嘅筲箕菜，唔係本地人介紹都唔知道嘅錦豪農家菜。你睇下，真係台台都必點筲箕菜㗎。筲箕魚係咪好大盤㗎？中啦，180哦，幾個人食啊？一般中嗰個3到4人，130幾就已經3到4人啦。唔怪我見個個都打包。哇，好生猛，擠到成面都係。幾大啊呢條魚？4斤幾。哇，好大條啊！即撈即湯即醃，自己煮都冇咁新鮮。哇，咁大一盤4斤幾魚絲138，真係好抵啊！成條4斤幾嘅鯇魚，魚片清蒸，魚骨豉汁蒸，跟住魚頭咧係剁椒蒸，一魚三食。跟住咧呢邊係白貝，仲有蝦。你睇下佢哋嘅蝦，居然係用大頭嘅羅氏蝦，好重皮啊！真係我食過咁多次筲箕菜，呢次係真係至抵，用料係至實在嘅。魚片係冇骨㗎，而且魚香味好濃啊！魚腩油脂嘅香味，再加上好香嘅花生油，食落口真係又香又滑。喂，啲羅氏蝦雖然細細隻啊，但係佢有膏㗎，新鮮㗎，又脆又甜。跟住蝦頭咧，好香嗰啲蝦膏味。哇！佢呢個河粉底下居然仲有荷葉鋪住㗎，所有嘅魚、蝦、白貝、蒜蓉味全部十片晒落個河粉度。哇，超正！堅係足足3個人先食得晒啊！新鮮開胃又送飯，家庭聚餐農家菜一定要嚟呢度。好似唔記得點關注喎。